個咧就係新出場啦，韓國而家咧必做嘅儀器三甲，其實咧就當中包括佢嘅。咁而呢一個儀器咧，全港係得我獨家引入嘅啫。佢就叫做咧呢個皮膚細胞水滴管理 LDM。佢只係做咗2次，個效果已經咁明顯啦，所以呢位讀者係非常之開心。上年9月開始玫瑰痤瘡嘅，咁佢個皮膚咧都幾反覆嘅，有玫瑰痤瘡嘅人就知道㗎啦。今日要幫嘅皮膚問題咧係全方位好萬能嘅，就係如果你有暗瘡、有炎症啦，你有泛紅嘅問題啦，你有色素嘅問題，無論你係色斑啦，或者你暗瘡印啦，跟住仲有你有玫瑰痤瘡啦，你可能有濕疹啦，又或者係皮膚有衰老嘅問題，有下垂嘅問題喎。另外咧就可能係色素啦，比較泛黃啊，比較暗啞啊，同埋仲有就係個皮膚狀況好唔穩定嘅，即係咧成日都唔聽話，突然間可能有啲敏感嘅粒粒出啊，係啦，同埋好缺水、好乾燥，叫做係外柔內乾嘅咧，全方位咧我都有一樣嘢。佢有唔同嘅 AI 智能模式，可以對應翻去救到你嘅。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 Yoko 直播。咁今日直播咧又係一如以往啦，非常之多分享嘅。嗰樣嘢咧，仲要係我第一次俾大家見到嘅，係全港獨家，得我有嘅啫，係啦。咁而嗰樣嘢咧就非常之萬能，可以幫到大家好多嘅皮膚問題嘅。咁而咧最新就有一個 case 啊。咁有位讀者咧，佢係非常之即係我要感激佢嘅都，因為佢嘅皮膚問題咧，我哋喺短短嘅3星期，幫佢一個幾年嘅皮膚問題改善咗。多謝呢位讀者，佢俾我哋咧可以睇一睇佢個皮膚嘅狀況。嗱，佢嘅皮膚嘅狀況咧，上面嗰一張就係佢當我見到面嘅時候。佢嘅第2個禮拜，佢係嚟到我哋嗰度，即係隔7日啦。咁佢個皮膚狀況就係炎症好犀利，出好多嘅瘡，係生生不息嘅，同埋咧就塊面好紅嘅。咁個困擾得佢好犀利，因為佢成日出街，佢都話啦，真係唔想化妝，但係都要搽遮瑕膏去遮住佢。咁而下面你見到個皮膚狀況好咗咁多，其實只係2個幾星期，係將佢呢幾年裡面好困擾嘅問題改善咗，所以咧佢係非常極之開心。咁咧究竟呢一位讀者係發生過啲咩事咧？就係原來咧佢喺咧一個疫情期間啦，咁佢就話戴口罩有口罩機啦。咁多年咧，原來咧之後就算冇戴口罩咧，佢都令到佢個皮膚咧哇爆晒瘡啦、敏感啦、紅啦同埋發炎啦，跟住變咗好多疤啦，甚至乎有一啲咧即係色素沉澱，跟住另外有一啲咧就係有啲有膿嘅問題啊。咁佢就話真係好煩好煩，咁咧有少少叫做時好時壞喎。咁但係咁多年其實佢出面做過好多其他嘢㗎，咁所以我就同呢一位嘅讀者親身見過面。咁當時佢就話：哎呀個皮膚咁樣咁啊，因為真係嗰時講緊口罩機啊，跟住出咗好多瘡啊，至少呢幾年都係咁。佢話好困擾、好煩，係啦，同埋塊面成日好紅、好紅、好尷尬。咁跟住咧，佢就話啦，用咗啲護膚品其實係有好處嘅，但係佢就話究竟有冇仲要其他嘅方法可以改善得到啦？咁所以咧，我哋就俾咗一個好好嘅意見佢。咁而結果佢真係2個零星期咧，佢已經好翻好多啦。因為我同佢傾咗差唔多個幾鐘，加埋我有一位治療師，我哋話俾佢聽，平時你唔好做錯啲乜嘢啊，你之前嗰啲護膚嘅曾經試過嘅一啲步驟係錯啊。同埋佢根本皮膚係唔可以做一啲嘢，咁佢曾經咧又做過一啲 laser， 又做過出面嘅果酸護膚啦，同埋睇過中醫啦，但一路都冇好轉啦。咁咧呢一個咧就係新出場啦，韓國而家咧必做嘅儀器三甲，其實咧就當中包括佢嘅。咁而呢一個儀器咧，全港係得我獨家引入嘅啫。咁而咧當時咧，我係都喺度考慮過，係我應該係入擺喺邊間 centre 好咧？結果咧，我都係入咗2部嘅，所以銅鑼灣同尖沙咀，你哋都可以試得到呢一部機。嗱，從此要記住啦 ，LDM 咧係一個而家一個非常之重要嘅儀器技術。咁喺韓國嗰邊係好流行㗎。呢個 LDM 究竟係啲咩嚟嘅咧？香港咧係未流行嘅，要話俾你知。所以我諗好多讀者咧應該係未聽過 LDM。咁今次就要係率先。作為一個美容專家，梗要帶啲好勁同埋好新嘅俾你哋啦。咁喺韓國嗰邊咧，佢哋通常會做完一啲咧注射嘅療程之後咧，即刻做 LDM。仲有喎，佢又可能做完一啲高能量，例如 HIFU 啊，一啲射頻嘅療程之後咧，又配 LDM，係講緊即時喎。咁點解咧？嗱，而家好多人都係去可能韓國嗰度就注射。嗰個叫咩豬欄咧，跟住塊面打到咧，即係密集恐懼症咧，全部一個一個波波咁樣啦，塊面又會泛紅嘅，需要好耐 downtime。
原來佢哋喺嗰邊咧整到個面咁樣叫做爛咗嘅時候咧，佢哋係即刻做 LDM，原來可以加速佢個修復同埋降紅嘅。咁好啦，另外啦，例如我哋喺我嗰個 treatment centre 咧，而家係要嚟配乜嘢咧？做完任何高能量儀器咧，配埋佢咧，我哋可以事半功倍喎，唔止係修復，仲可以令到細胞更新啦、運作啦，所有嘅效果都會更加好。呢一部機咧，佢係有6個模式嘅，根據你個肌膚需要去做嘅。咁頭先嗰位讀者啦，就因為佢爆晒瘡，佢咧就係咧做咗我哋個 LDM 咧，只係2次。下面嗰張相咧係佢第3次嚟到未做嘅時候影嘅。咁佢係1星期嚟1次，當時嚟咗2星期2次，第3星期嚟到嘅時候就影相。而因為佢係有炎症啦，佢有暗瘡啦，佢有泛紅啦，所以當時咧我哋幫佢做咗嗰個模式咧，就係有呢個叫做Renew 嘅 Renew 咧係專救呢個暗瘡同消炎。咁其實咧佢都好適合做一個叫 sensitive 嘅模式。咁我哋遲啲就會幫佢轉下啲唔同嘅嘢。我哋有乜嘢6大嘅皮膚問題改善到？而家睇咗呢樣嘢先，睇下對唔對應到你啊？就係呢個啦。好嗱，頭先講咗啦，呢個咧係我哋咧 Wise Express 啦，係我全港獨家引入嘅最新儀器，所以咧香港係唔會揾得到呢一部機嘅。呢個叫做細胞水滴管理，真係 LDM 咧係搞我哋嘅細胞，幫我哋嘅細胞健康翻嘅。咁佢有6大嘅模式啦，咁6大模式係針對皮膚唔同問題。我哋咧頭先講咗啦，譬如 sensitive 咁樣啦，改善我哋嘅敏感、泛紅、濕疹、玫瑰痤瘡。玫瑰痤瘡我陣間有我先生嘅 case 俾你哋睇。我見到有讀者講緊啦，佢話係Sonia 就話希望解決呢個暗瘡同埋缺水問題。咁如果暗瘡咧就係 Renew， 跟住咧嗱 Hydrate 就係幫我哋咧超級水光啊保濕嘅，同埋可以幫翻我哋皮膚嘅屏障去健康咯。如果你我見到啦 Time Man Chan 就話啦，如果你想收毛孔啦、改善暗沉，又有另外一啲喎嗱 Renew 就係幫助我哋咧可以喺 lifting 翻緊緻嘅，同埋增加 collagen 啦。Pigment 嗰邊咧就幫我哋色斑啦，或者荷爾蒙斑係講到明呢部機好啱去拯救佢嘅。同埋暗啞咯，係啦，咁跟住咧，另外咧，如果你個皮膚係哇好似黐連咧，啲角質層好差嘅話咧，咁我哋又有一個叫咧Purify 嘅程式，又可以幫得到你嘅。咁好啦，咁究竟呢個儀器嘅過程有冇人問過痛唔痛㗎？舒唔舒服㗎？咁呢部機咧係形容為咧一個黃金睡眠時間啊？點解咧？當你做呢部機嘅時候，如果你做 LDM 呢個程式嗰陣時咧，佢大約係15至20分鐘啦，咁你就會覺得個過程係微暖嘅啫。咁一路佢會搽一啲咧叫做係呢一個嘅好勁嘅啫喱。咁呢個咧係廠方啦，韓國呢個係一個大廠嚟㗎。咁佢呢個專用嘅啫喱啦，咁係咩嚟嘅咧？呢個叫做 Contour V Gel 啊。其實咧佢係一個緊緻啦，同埋講明係俾 sensitive 嘅皮膚嘅，呢度寫明。咁佢幫到補水啦，注一啲海洋嘅元素嘅營養啦，另外可以幫佢收緊啦。咁我哋令到個皮膚咧整體咧光亮發光，去色素等等。咁其實呢個都唔係一個重點，重點其實應該係咧呢一個儀器頭，就係呢一個嘅儀器頭。咁呢個咧就係 LDM 嗰個儀器頭啦。有人問緊啦，係咪好貴啊？同埋佢每次係咪做一個模式啊？好啦，咁而家咧先講下嗰個超優惠價，真係意想不到㗎啦！你係唔需要4位數字，你就可以做到呢個 treatment。而呢個 treatment 咧，唔係淨係包括 LDM 嘅，仲有一個咧叫做注氧嘅營養噴槍啦。跟住另外咧，我哋又做翻一個有泡泡嘅注氧洗面啦。跟住仲會敷埋一啲美國嘅皮膚科醫生嘅 mask，成個 full facial 俾晒你嘅，真係面眼都夠晒嘅。濕疹皮膚咧，頭先講咗 sensitive 嗰個模式係救得到㗎。咁而家咧我嘅咪咪經理啦，咁佢兩個仔仔咧，都係一路都係受呢個濕疹困擾，面啊、身啊同埋連頭皮咧，而家都有呢個問題嘅。咁佢已經咧開始呢一個月咧喺我哋嗰度做緊呢個 treatment 㗎啦。咁頭先咧就未提到嘅，究竟呢個 LDM 係幾耐做一次嘅咧？呢個 LDM 咧建議你初咧有皮膚問題嚴重嘅人啦，你有目標可能去改善濕疹啦、玫瑰痤瘡啊，頭先講緊話可能你皮膚好缺水，因為呢部機咧係好叻咧係補水嘅，咁所以佢亦都叫做一個細胞水滴管理，係啦。咁而點解叫管理咧？其實皮膚管理學咧，而家喺韓國嗰邊咧，點解佢叫做3甲嘅儀器必做啦？就係 LDM 可以幫我哋補水非常之好，做到水光好好。而韓國嘅女仔係好中意皮膚好水光嘅。咁我而家今日個皮膚狀態咧，話下俾你哋知，我係畫咗眉啦，畫咗眼妝啦。同埋搽咗唇膏，面呢啲咧全部都係真實嘅肌膚狀態，係冇搽淨係搽護膚品啦，冇搽 base，
即係調色霜冇啦，粉底冇啦，碎粉啦，乜嘢都冇。咁所以呢個完全係我而家真實嘅肌膚狀態。咁我就想亦都係力證我勤力去做一啲啱嘅屋企嘅護膚嘅步驟啦。另外再做埋 treatment 嘅時候咧，肌膚狀態可以慢慢去提升。水光呢樣嘢係琴日Sherry 呢位讀者喺現場見到我，佢話好羨慕我嘅 jawline 啦，佢所以 HIFU 佢都好想做。另外佢話見到我個皮膚狀態咧，即係當時冇化妝，我話有少少殘殘地啲。佢話唔係啊，你個肌膚狀態好好啊，佢話我都想好似你嘅皮膚咁樣。大家努力啲係得㗎。Rita 又問到啦，同埋頭先位讀者問到啦，咁每次咪只係做一個模式啊？咁其實每一次咧，係應該做一個模式嘅。咁即係頭先講嗰6個模式揀過啦。但係咧，我同埋咧韓國嗰邊咧嘅廠方咧，其實佢係講咗有啲人咧係可以做2個模式嘅。咁如果做2個模式咧，我都諗咗俾你嘅啦。嗱，以我自己為例啦，我琴日咧我就先做咗Hydrate 先嘅。咁 Hydrate 嘅模式咧就係幫我可以令到個肌膚水光，同埋令到咧保濕。跟住仲要咧就係可以做到嗰個咧屏障嘅修復嘅。咁我就做到 Hydrate 嘅模式，咁啊15分鐘啦。跟住我即刻咧再做多一個模式，嗰15分鐘就做 Sensitive。咁點解咧？因為呢期我個皮膚咧可能天氣比較熱啊，我係容易泛紅啦，同埋間中出下街咧，我就會出一粒咧好似敏感嘅粒粒，佢好似啲蚊爛咁樣，腫一陣間之後佢就會收翻㗎啦。咁所以我就琴日做咗2個模式嘅。咁做2個模式得唔得啊？係得㗎。其實韓國嗰邊係已經講咗咧，有啲人可能佢有濕疹嘅問題，咁佢咧就會先做咗濕疹嗰個模式就叫 sensitive 啦。之後就係濕疹嘅人係因為好乾噶嘛，咁佢就會做埋 hydrate。咁呢部機其實係韓國嘅，同埋攞咗歐洲 CE 咧嘅電池兼容認證嘅。咁因為呢一個咧，其實佢係用咗一個高頻嘅超聲波，咁佢有4個頻率，咁所以咧呢一個嘅認證係代表佢個成效同埋佢安全度係非常之重要嘅。如果你喺我嗰度就係做翻晒韓國嗰套餐 HIFU 啦，我有最勁嘅韓國 HIFU 啦。跟住另外加埋呢個 LDM 啦，我哋有360鑽石機啦，係啦。當然如果你要針劑嘅嘢，我哋有醫生喺度啦。其實你全部加埋咧係抵過你去韓國㗎嗱，你唔好用啲韓國好差嘅地方嚟同我比啊，係啦。如果用啲好差嘅儀器咧，咁我真係唔夠佢抵啊。咁所以咧，我希望大家咧知道，其實你係留喺香港，你可以咧做翻一樣，甚至乎比韓國更好嘅嘢，而你最緊要係個溝通啊。因為最近咧有咧啲以前嗰啲 magazine 嘅阿姐啦，幾位咧，咁佢哋就去咗韓國嗰邊做一啲 treatment。佢今次話翻俾我聽就話，佢話哇，佢話去嗰間唔知係咪靚嘢咧，佢去到江南嗰度做咧，做完翻嚟咧，佢只係做咗2樣嘢，4000幾蚊。我話嚇你做嗰2樣嘢使乜4000幾蚊啊？咁所以咧，我就話其實當時佢就話最麻煩就係咩個溝通啊，佢哋啲英文唔係太得，佢話所以溝通都唔係咁好。佢話變咗咧都，佢話玩下嘅就試下嘅就，佢話當柴娃娃呢個閨蜜團，佢話佢之後一定唔會咯。Gigi 話啦，咁如果加多個模式，加多個 LDM， 係咪要加多20分鐘？係啦，嗱，本來一個 treatment 咧，我哋 full facial 咧係45分鐘嘅，會做完呢一個嘅技術先啦，呢個叫做注氧嘅營養噴霧啦。同埋加埋韓式嘅按摩手法啦，呢個我陣間俾片你睇，好神奇嘅。再加埋呢一個嘅 LDM， 其實有晒片㗎啦，所以你陣間就一睇你就會明㗎啦。咁咧，全部嘢本來45分鐘嘅，如果你加多一個模式嘅時候咧，你就會加多15分鐘，係啦。咁所以咧，就睇下你到時有冇呢個需要啦。但係我每次去到咧，其實我就唔做一個模式，因為我覺得做2個模式咧。快靚正，我得到更多成效啦。咁而咧之前嗰位讀者咧，佢呢個成效，佢係只係做咗一個模式，佢都可以咁好啊！呢位讀者咧，佢係嚟到我哋嗰度咧，就係做咗 Renew，因為佢就係一個泛紅啦，佢有炎症啦，佢有暗瘡啦，係啦。咁跟住佢做咗 Renew，做咗2次，所以佢做咗一個模式啫。咁佢嚟緊咧，佢係會加㗎啦，因為我哋開頭想幫佢做咗 LDM， 俾佢好大嘅信心，快啲幫佢見到成效，同埋咧就等佢冇加其他機，都知道呢部機係咁得嘅。因為呢部機太舒服，舒服到咧，我驚啲人咧覺得，咦，好似冇乜嘢嘅。你試下做完每一次啊，白淨到不得了。如果泛紅嘅係最明顯嘅。咁好啦，跟住佢做咗2次，佢嘅暗瘡已經好咗咁多。佢之前幾年都搞唔掂㗎喎。咁嚟緊咧，佢第3次佢受咗3次 LDM 啦。咁佢第4次咧，因為已經嚟咗啦。第4次我哋開始幫佢加咗咩咧？開始加2部儀器啦。其實佢開始係要做我哋嘅 Indiba 細胞機，同埋另外咧佢就有做我哋嘅彩光，係啦。咁我哋就幫佢咧呢幾部機咧去夾一啲時間去做嘅。咁佢嚟緊咧，佢肯定個皮膚咧係唔係淨係變翻冇瘡同埋唔紅啊？
佢一定係 tightening 啦，毛孔細緻啦，同埋嫩滑度啦，仲有皮膚嘅光澤度啦、保水度啦，一定係爆得靚嘅。所以咧，我係對佢好有信心。每一次我見到任何嘅讀者，我睇到佢哋皮膚情況，我就知道咧，佢做啲乜嘢咧，我好肯定幫到佢嘅。4月尾做咗彩光、人民梗海，咁你隔幾日先去做 LDM 啊？嗱，呢一部機咧係夾任何嘅儀器同一日做，效果仲好㗎。例如做完彩光之後就做 LDM，嚟緊嗰位讀者都會係咁樣㗎啦。咁跟住另外咧，如果你做完360鑽石機，我哋已經有幾位讀者咧，喺呢個月裡面咧，佢哋率先有得感受咗，因為佢做完360之後咧，我哋嘅治療師叫佢試呢個 LDM，咁佢就係做完360鑽石機之後，皮膚管道咧咪幫佢開咗好多嘅，跟住之後咧即刻做 LDM 咧，係令佢修復得更加好啦，同埋令到佢個屏障個皮膚屏障咧係更加健康嘅。咁而有一啲佢可能揀咗補水模式啊，啲可能揀咗 tightening 模式啦。如果你哋有雙下巴嘅話咧，你知唔知呢部機咧，佢係特別另外有一個頭，有一個頭咧就喺嗰邊大少少嘅，佢係 LDM 嘅另一個頭。佢做雙下巴係好靚㗎，做緊緻好好㗎。所以咧係先做咗 HIFU 嘅收晒啲雙下巴位，收晒 jawline 先，之後再加 LDM 嘅雙下巴模式。咁咧佢就可以好 perfect 嘅呢一個嘅線條㗎啦。收毛孔我哋就做一個叫抗衰老嗰個模式。呢個咧其實就係當時韓國嘅 trainer 咧係直接幫我做嘅。咁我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洗面嘅泡泡，係啦，呢個嘅洗面嘅泡泡咧有注氧啦，有營養啦。佢原本係一支咧 liquid 嚟㗎，係要我哋用人手發先至變成咗咁樣嘅泡沫。而咧你會見到佢可以幫我哋咧連眼四周都洗得到嘅。嗱，我哋如果做呢個 treatment 嘅時候咧，我哋一開始咧其實有樣好好玩嘅嘢，我覺得就係咧有一個注氧嘅洗面，你哋睇下呢啲嘅泡泡好滑溜㗎，佢喺個面度嗰時，佢有一支啦專用嘅洗面液啦，咁我哋就咧之後咧就加水啦，發，即係要人手好似發雞蛋咁樣，發到一邊咧，你睇好似啲蛋白泡啦，有似啲 mousse 啦，咁跟住咧我哋就會咧封喺全塊面度，封到佢好厚。之後咧，我哋再靠一個人手嘅輕柔咁樣推啦，就可以將你咧所有嘅老化角質啦，同埋我哋嘅皮膚咧嘅污垢咧就帶走先。咁因為你一定要皮膚清潔，之後先至做呢一個嘅注氧嘅水槍啦，跟住再加呢個 LDM 咧，效果先係最好嘅。咁所以呢個咧，到時咧，你哋會覺得咧喺個面嗰度個感受好得意嘅，因為佢係有少少好似爆破緊啲感覺，就因為佢有氧氣咯。咁氧氣嘅嘢好係因為會好白淨，咁所以呢個係高濃度嘅氧氣噴槍嚟嘅。係啦，點解眼四周都要洗得到係咁緊要個提出啊？因為我哋眼呢一部位咧，成日好多時咧就會咩啊？你哋搽 concealer 啦，仲有搽防曬啦，但係跟住你又落咗唔乾淨喎，咁呢度好暗啞㗎。如果一個洗面又可以洗得埋眼皮四周咧，證明呢個係一個好溫和嘅洗面。但同時間咧，佢又可以令到我哋咧去到角質就去預備之後 ready 做呢個 treatment。好啦，咁跟住你哋呢個 treatment 咧，LDM 仲做啲咩嘅咧？第二個重要嘅步驟，大家要留意埋呢個技術同埋佢嘅手法啦。呢個咧就係你哋第二個會做嘅嘢啦。咁大家可能會睇。呢啲噴槍好普通啫嘛，以前都見過啦，梗係唔係啦？此噴槍不同彼噴槍，咁呢個嘅注氧咧，佢嘅氧氣嘅濃度係非常之高嘅，同埋你見到呢度咧有啲水啊，梗係唔係水嚟嘅啦，咁係咩嚟嘅咧？就係呢一個啦。咁呢一支咧就係叫做 oxygen 啦，同埋activator，咁係咩嚟咧？就幫我哋原來可以活細胞嘅，同埋個分子勁細啦。咁而加咗好多海洋嘅礦物元素喺裏面，令到我哋可以啦注氧啦就白淨啦，細胞健康啦，同埋做到好多咧嘅修護嘅。咁呢個水咧就係擺咗喺呢一度噶啦。咁每次我哋大約就噴半支，咁半支就係面同眼咯。係啦，咁如果你要做頸，記住就同同事講你想加頸啦。呢個噴槍而家有片俾你哋睇嘅。咁我哋個做法係點樣與別不同咧？就係佢嘅按摩手法，呢個韓式獨特嘅按摩手法咧，可以令到個 lifting 啦、去水腫啦係非常之強勁㗎。咁呢一個咧就係一路咧，你見到佢噴面啦，跟住之後咧按壓喎。嗱呢度咧係按壓緊咧眼部四周嘅穴位，佢可以令到咧個面啦同埋眼四周呢度做翻個 lifting 嘅。而最特別就喺個眉嗰位啊，眉嗰位咧佢都會咧一路咧做一啲指壓嘅手法嘅。而家喺鼻係啦，咁一路你見到按壓。同埋陣間有好多嘅拉提，咁而一路咧噴嗰啲咧，頭先講咗啦，就係高濃度嘅氧氣啦，同埋呢個海洋水，俾緊好多嘅礦物質啊、微量元素嘅營養我哋。咁而呢個按壓嘅手法咧，係韓國嗰邊嘅呢個廠嘅獨家手法。
而呢個手法大家唔好見到，咦好似好舒服、好 relax 咁樣，得唔得㗎？係好得㗎，係啦。咁我當時咧做咗個好喺現場嗰時咧，我係做完半邊面咧，跟住照一照，發覺咦原來可以爭咁遠嘅。我唔知係咪因為出嗰時候我水腫啦，係啦。咁你見到咧，其實喺度用力咧，幫我哋推緊淋巴啦，推緊啲穴位啦，做緊一個咧就係去水腫、拉提、緊緻，同埋令到我哋個皮膚咧 firming 啦，有彈性啦。如果你係一個好中意做一啲按摩嘅 facial 嘅話咧，咁呢個你真係包括埋有人手專業嘅按摩 facial 啦，得到好似幫我哋個皮膚做一個肌肉嘅運動啦，而同時間又有好高級、好高技術嘅儀器技術去配合埋嘅。咁 LDM 陣間先出場，咁呢個咧佢會包括埋幫我哋做埋個頸，通翻個淋巴，帶啲垃圾去我哋嘅鎖骨垃圾站。呢個 LDM 咧就係頭先講咗啦，我哋全港獨家嘅儀器啦，叫細胞水滴管、細胞水滴管理 LDM 嘅。咁而咧呢一個過程咧，你會見到一路啦，面啦同埋眼咧，全部我哋都照顧到嘅。我哋呢一個咧，首先我哋會搽咗啲乜嘢啊？我哋搽咧好矜貴嘅 5GF 啊！我諗我好多讀者都有呢個 5GF 噶啦。咁 5GF 就會搽咗先啦，再加頭先講緊嗰個啫喱啦，營養啫喱，之後就做6大嘅模式。咁6大模式到時你可以係做正常講做一個，如果你係想咧 intensive 啲做2個咧，頭先我講咗我係做完 hydrate，我再做 sensitive 嘅。究竟我哋個 LDM 同坊間係有啲咩與別不同？點解韓國裡面最 top 嘅咧？係因為咧佢呢個嘅技術啦，就叫做一個高頻率嘅超聲波。咁高頻率超聲波咧係絕非你以前聽過嘅超聲波導入，梗係唔係啦。佢係有4個嘅 megahertz。咩叫4個 megahertz 咧？坊間咧嘅變頻技術咧，只會係得2個或者3個，呢度係集合晒4個。咁佢有4個數字嘅喎，大家即管聽下，明明係唔緊要嘅，我用簡單啲去令到你吸收下，睇吸收到幾多知識。佢係有1啦、3啦、10同埋19嘅。咁呢個4個變頻超聲波模式咧嘅好處就係落到我哋皮膚唔同嘅層面，越大嘅 number 咧，頭先講19咧，就係我哋肌膚嘅越面層。咁原來咧，佢每一個模式，例如可能你係濕疹肌膚啦，或者你係玫瑰痤瘡肌膚，咁你咧就教咗 sensitive。咁 sensitive 咧，佢就會好智能 AI 嘅，就幫你做變頻啦。咁有一啲模式可能要4個變頻啦，有啲係3個變頻嘅。咁佢就幫你搞緊你個肌膚面頭嘅問題啦，同埋裡面其他唔同層面嘅細胞問題。咁所以咧，一部機裡面齊集4個變頻咧，係已經係韓國裡面咧最頂級㗎啦。咁就係我呢一部啦。咁所以佢可以幫到你嘅皮膚問題更加多咯。咁所以點解我就話佢係比人哋更加優勝、更加叻嘅、更加智能嘅。而嗰6大嘅模式已經係救晒你所有嘅皮膚問題㗎啦。咁係咪代表你可能開咗 course 之後，係咪一定要每一次都做可能 hydrate 呢個模式？唔係嘅，我哋會因應翻你個皮膚當時嘅狀況。例如如果你真係好泛紅嘅話，我哋會叫你做 sensitive。所以我哋係好彈性，可以幫你去咁樣去解決咯。treatment 會唔會有埋人手按摩？會嘅。嗱，頭先咧呢個 treatment 就講咗咧，當佢做噴槍呢個模式嘅時候咧，嗰個半支嘅噴槍咧，我哋係會幫你一路做呢個韓國嘅拉提手法，因為我哋嘅治療師咧係已經學晒㗎啦，佢哋已經傳授咗俾我哋㗎啦。咁而我哋有一啲治療師咧，可能都會因應翻你個皮膚輪廓有啲唔同嘅問題咧，就會幫你做有少少嗰個人手個按摩手法會有啲唔同，所以唔係100%頭先嗰條短片同我做嘅一樣。咁頭先嗰位咧都係覺得我係需要咁樣咧，所以佢做咗呢個模式。咁所以人手按摩咧，可能每一次都會有少少唔同嘅。LDM 咧，究竟我哋用咗啲乜嘢係令到加強咗個成效咧？我哋唔係淨係要靠個技術，你用啲乜嘢咧去帶領住佢嘅導入係更加好咧？認唔認得佢啊？呢個係我哋嘅 Yokology 嘅王牌啦，日本嘅醫療級藥廠出嘅 5GF 啦，佢係5種嘅生長因子。咁我哋咧會將呢5種嘅生長因子咧，先搽晒你全面同埋眼啦，之後再加呢個 gel， 之後先至做呢個 LDM 嘅模式。個好處係乜嘢啊？就係呢個生長因子咧，其實佢同我哋皮膚嘅細胞係好有關係嘅。而 LDM 咧，其實就係幫我哋去活細胞。而每一次咧唔同嘅模式就係救緊我哋唔同層面嘅細胞。咁所以呢一個咧，我係專登加俾你哋，咁唔使額外加錢嘅。而呢一個咧係用到成5 ml 㗎，搽喺你個面眼度先。之後先至再用呢一個營養嘅啫喱，之後先再做呢個 LDM，咁希望你哋個成效係最好嘅咯。咁之後咧就會再做一個敷面嘅，咁你敷面嘅時候咧，我就會用到去呢個美國嘅皮膚科醫生
呢一個係啦，呢一個嘅 mask 去幫你去做翻最後嗰個咧，包住你所有肌膚嘅營養啦，同埋幫你做翻一個咧好保濕、好光亮、好滋潤嘅效果。即係你敷住一個叫 cream mask 啦，會再加一個壓縮棉滲晒仙氣水 on top 再壓落去咧，咁你就係等於咧 double 嘅 effect 啦，係啦，咁啊可以嘅成效更加好咯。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好完美嘅 facial， 佢結合晒我哋嘅人手獨家嘅 facial 嘅能量啦，令到我哋可以好舒緩啦、去水腫啦、提升啦、皮膚肌肉做運動啦，同時間咧就加埋 LDM 嘅咁強效嘅佢獨特嘅高頻聲波嘅模式啦，另外再加埋呢個頭先講注氧嘅噴槍啦，所以一個 facial喺45分鐘裏面咧，你係非常之享受，同埋一出嚟咧個效果好 amazing 嘅。咁我就試過咧個皮膚好紅，咁我跟住去做完呢個咧，如果你好紅皮膚嘅人咧，你一照嘅，即係可能你係敏感泛紅啦，或者你係嗰時可能係你炎症泛紅啦，咁我自己一做完嗰時，我即刻照鏡咧係白到飛起嘅，所以我好有信心咧，佢嘅效果係即時可見。咁我而家俾多一個真實嘅 real case 你睇下，呢位就係我先生啦。咁我已經之前講過咧，我先生咧就因為上年9月，佢自己做錯事啦，日積月累啦，咁啊令到佢有玫瑰痤瘡。咁其實 Youkolodgy 好多護膚品咧，佢已經用緊，都真係幫得到。但係咧，其實佢一定要靠啲 treatment 嘅。咁基礎嘅 treatment 就係要做採光，佢係必須要做啲模式幫佢控制翻微絲血管嘅。而同時間咧 LDM 咧翻咗嚟啦，佢終於可以靠埋呢部機啦。咁咧佢個面咧其實紅嘅程度係一時時嘅。咁啊睇下佢嗰日嘅天氣啦，或者佢有冇做錯事啦、食辣嘢啊等等啦。咁好啦，咁呢一個咧係做完一次LDM。咁當時佢用咗2個模式。點解我叫佢要做2個模式咧？因為咧其實玫瑰痤瘡嘅人咧，佢係要做 sensitive 嘅模式，幫佢控制翻咧微絲血管嘅增生，同埋改善泛紅嘅問題。咁咧跟住另外咧，我就再叫咗同事幫佢做 hydrate 嘅模式。咁所以佢之後係做咗一個補水嘅，因為玫瑰痤瘡嘅人咧個皮膚咧係好唔穩定、好缺水同好敏感嘅，即時嘅成效嚟嘅。咁另外我仲有一個咧係佢做咗幾部儀器嘅持之以恆嘅效果，呢個我覺得再 amazing 啲嘅。有陣時有好多嘅情況都會影響咗佢會嚴重啲咯。咁你見到佢好多微絲血管嘅增生啦，同埋擴張啦，令到佢個皮膚好易紅啦，有少少嘅紅疹啦，係啦。咁跟住咧就我就幫佢安排定期要做 IPL 啦，我哋嘅醫療級採光啦，跟住另外咧就係 LDM 啦，係啦 LDM 呢部儀器佢要啦，同埋補水嘅儀器佢都必須要嘅。咁你見到佢慢慢個皮膚咧係穩定咗好多。LDM 嘅降紅係一定好嘅，咁而佢咧慢慢穩定咗之外咧，佢個皮膚係細嫩咗好多。唔知睇唔睇到佢原本係粗糙啲嘅咧？咁而家呢個係細緻咗啦，滑溜咗同水乾咗嘅。我係已經有做緊laser 啦，我有做緊雞蛋肌去收毛孔嘅。咁 laser 嘅我係做蜂巢，幫我收毛孔咧係搞1mm 呢一度嘅層面嘅毛孔蜂巢，跟住咧另外咧同埋就係減油脂嘅。跟住我做雞蛋肌咧，即係做 Viva 嗰個叫分段式射頻咧，就係幫我氣化面頭嘅肌膚，跟住再加上咧就佢有射頻落到去我真皮層，就幫我做翻個收縮毛孔，增加膠原蛋白。咁所以其實咧做一個收毛孔咧，都係應該有唔同嘅儀器。咩話？佢話因為佢個你嘅眼嘅淚溝黑眼圈好嚴重，如果黑眼圈好嚴重咧，Pigment頭先講緊呢個模式嘅 LDM 咧就會好啱你啦，因為佢夠色素係非常之好嘅。同埋因為由於咧 LDM 係幾個高頻率嘅變頻啦，頭先講緊呢部機獨特，佢就齊晒4個變頻。坊間如果有 LDM 都只會通常2、3個變頻，咁呢個變頻就做到我哋嘅細胞活細胞。咁所以如果你有黑色素嘅問題，你譬如黑眼圈啦，通常我哋都係因為個循環唔好嘅。咁當你做變頻嘅時候咧，個細胞喺唔同層面去做嘢咧，佢俾啲 signal佢咧，咁你代表嗰個血液循環代謝就會更加好啦。咁所以幫黑眼圈會好好多。同埋都話俾你聽，以前我黑眼圈咧係好深㗎。我係由6年班嗰時咧，我係因為我鼻敏感好嚴重啦，咁所以我黑眼圈好嚴重㗎。但係我而家咧慢慢已經真係改善咗好多啦。咁我都做咗好多唔同嘅嘢啦，搽嘢啦 treatment 嘅嘢都要幫得到啦。咁膠原蛋白嘅彈性啦，亦都因為其實膠原蛋白好啲咧，咁你咧就可以幫到咧嗰個眼個淚溝冇咁深嘅。係啦，一啲刺激膠原蛋白嘅方法要做啦。另外就係令到我哋個循環代謝好嘅。
又係要做嘅咯。咁所以咧，我相信慢慢真係會幫得到嘅。